早晨，早晨，早早晨啊，晨，早哥，晨啊，文錦Sir，早晨啊，咁多位網友，早晨，早晨，又嚟到文錦期權譜嘅時間啦。好，今朝翻嚟睇個港股咧，咦，一去到10點鐘，而家嘅10點鐘先開市啊，教主話真係係啊，又又嚟啦，嚟啦，又又抽，抽啦。哇，先係問下文錦Sir先，個港股咧之前做咗啲期權部署咧，有啲乜嘢要注意一下咧？就要嗱，兩會之後咧，今日個 A 股係真真正正係行上嚟係嘅，其他就冇乜行噶啦，即係幾日都冇行嘅。啊，佢今日行上嚟，又就其是佢我哋佢先質落去咧，質咗個港股落去咧，然後兜底咧買上嚟咧，就一路買上嚟。咁啊似樣嘅，似樣嘅，幾樣嘢都似樣嘅，即係你見啲爛銅爛鐵啊，嗰啲全部都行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哋大陸咧，佢哋都係憧憬下個禮拜一咧就有真真正正嘅咩國資委啊、乜乜部委啊，全部走 Q 晒出嚟。咁要掉頭咧就禮拜一啦。禮拜一先。係禮拜一啦，佢禮拜一全部啲人全部出晒嚟講嘢啊嘛，佢講嘢係有料到嘅，次次都係咁噶啦。佢話俾你聽，開會之前佢梗有料到噶。今日個 A50今朝早9點半到而家都買成200點上去，有啊，200點啦已經。係啊，咁你個恒指就叫做捉翻琴晚，因為琴晚嗰個 A50冇行嘅。個恒指咧就捉翻拉翻上嚟，即係而家都係嗱，佢就浮咗上水面嘅，23,600係水面㗎啦，23,800咧就係突破咗234到238嗰個區間，咁你上得23,800咧，咁咧就下一個鬆咧就23,800到24,200啊，咁但係我又唔係好即係好信嘅，即係。你個市係好嗱，即係佢其實今個禮拜都曾經跌過成千幾點嘅，我哋個港股。咁佢買下，你星期五拍倉，佢又炒翻近少少，睇下睇下我哋個 A 股即係維唔維持到啦。如果 A 股維持到嘅，咁我哋個港股咧暫時就冇得平。咁外圍就你唯有咁講啦，真係西鋼咧就有啲錢走過嚟買我哋呢邊嘅。亞洲呢邊嘅，除咗你買港股，日本都有買嘅。日經都今日都叫大翻啲啊。係啊，日經琴日就3月期貨結算，咁結算完之後咧，今日都叫拉翻上嚟嘅。對版嘅就唔好太過咩咧？點講咧？唔好太過淡外圍個股市。唔好太過淡外圍嘅股市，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個美股咧，佢下個禮拜都轉倉噶啦，轉完倉咧可能要拉翻上去嘅，唔係即係要跌，其實夠噶啦，呢一 round 真係夠嘅，即係個美股個道指咧，即係跌到落嚟呢啲位咧，咁我哋茅少少，點樣茅少少咧？嗱，因為佢哋咧啲鬼佬咧就睇。200天啊嘛，係啊，屌我哋香港啊不嬲睇，咪咯，屌咁我哋咪睇250咯，睇下個250啊嗱，等我教一教個250先。但係如果你睇翻呢一期咧，佢之前就叫掂一掂250天線咧，即係睇現貨250天線係彈嘅，係啦，而家就叫喺250天線樓下啦，最於。道指納指都係而家，標普都係啦。如果係啦，你等下，點解定唔到嘅咧？撳咗第二部手機，好啦，佢就叫做琴日個高位咧，就啱，即係琴晚個道指高位喺最高41360咯，喺250天線咯，啱250天。嗱，你琴晚你當佢假跌穿，
今晚收得翻，話收唔收得翻413啊？頂你啊輝！收唔到問啲喎，而喎，家408升喎，而家期貨就升緊百幾點，要升翻500點。問啲喎，即係琴晚，即係其實今個禮拜咧，即係俾佢，即係有啲俾佢吹漲。佢出 CPI 嗰日咧，唔係冇抽過上去，抽咗上去先至掟落嚟嘅。咁琴晚個 PPI 咧都喺高位又係沽翻落嚟，咁日日都係由頭沽到尾，沽到2點零鐘咧佢就彈。琴日最低嗰陣時呢個期指跌咗成1000點，即係有啲係跌過龍。咁你其實你咁樣跌法，嗱你又睇下，你咁樣跌法，你見個美匯啊彈翻上去喎，真係驚㗎喎個市，跟住個金飆埋上去喎，真係驚㗎喎，唔係唔驚㗎喎，即係你真係啲好明顯咧係 risk off 嘅，咁跟住個債息又縮翻落嚟喎，即係啲避險資產啊，全部咧都係即係拍落去啲美金啊、黃金啊。債券啊，咁因為你之前咧個美股啊真係升得多，咁但係佢咁樣跌落嚟，我又覺得你由45000幾跌到落嚟40000，琴日最低40600咧，40幾咧就應該就差唔多，因為美股通常係跌 10%，佢調整係跌 10% 嘅。4500跌咪45000跌咗4500點咧，就啱啱40500到咧，其實咧就夠噶啦，就夠噶啦。即係如果你係睇，即係起碼有個死貓彈先，即係技術性反彈，你彈翻上去過唔到42000，你又再懟過佢。即係而家呢啲位咧，我又唔覺得你需要咁淡啦。不過咧嗱，即係純粹都係搏反彈啫，係純粹搏反彈。你真係搏翻佢彈翻上去41300零啦。但係真係呢幾日咧，我哋見到個美股咧係完全冇彈㗎，彈都唔彈下。有其他朝頭早期貨佢有彈，好似今朝又係咁。琴日日朝頭早就亞洲咧沽咗落嚟咧，就買翻上去，去到歐洲咧又慢慢一浸一浸咁沽翻落嚟嘅，即係好多時我買咗啊，過咗去啊，跟住咪坐艇咯，都係因為即係有啲貪心，因為覺得佢冇理由唔彈上去嘅，點知幾日都係嗱，即係而家俾佢捉住咗，我同佢坐多一陣咧，個美匯嗱行翻過嚟104咧，我又覺得其他即係你啲歐羅啦，上唔翻109啦，而家就108半啦，1084啦，即係你如果想買歐羅咧。你都起碼要去到107半咧，先至買得。107半。係啦，10750嗰個英鎊咧，你就沽翻落去12880、12860到12880咧，先至好諗買。個 yen 咧我都等緊㗎，即係嗱，你個 yen 咧跌好多咧就未必會嘅。149。係啦，你話149啊？到14950咧，你話啊，你都係覺得個 yen 係會加息嘅，你到時喺嗰啲位先至買。呢啲位咧，即係博沽翻佢100點落去都仲係可以嚇，沽翻100點落去，即係149到14950先至買啦個 yen 就。其他澳紐加嗱個加元咧又行翻過嚟144嗰邊啊，減完息，佢琴日威咗一日，又縮翻落嚟啦。咁你縮翻落嚟咧，即係我一路都唔睇好個加元，不過大家要記住啊，佢嗰個嚟緊嗰個總理咧，卡尼咧，一定有辦法嘅，即係佢實在太熟呢個金融啦，佢做過加拿大央行行長，做過英倫銀行行長，所以佢嗰啲財金一定冇問題，即係佢真係教到加拿大央行點做，亦都佢嗰啲政策咧，好有機會咧。令到個加元行，不過你要永遠都係記住加拿大咧呢隻貨幣咧，佢咧一係唔行，一行咧就行單邊。不過咧佢就好耐冇出過單邊，佢都係單邊走弱咧就多過單邊走強。佢而家咧都係框住
145、142呢300點上上落落嘅啫，暫時都仲未揾到個方向。即係你話要個加元升翻咧，你真係要等嘅，等佢行穿你起碼行穿142啊，去到140再撞穿咧，佢先至有機會，否則咧個加元咧就未必會行到嘅。澳紐咧嗱，澳洲咧佢行到上嚟呢個63附近咧，佢又行唔到。咁但係佢下邊咧，佢又穿唔到落去喎，穿唔到落去。不過我自己咧覺得咧，澳洲咧都係平買咧就好啲嘅。澳洲你大約623到625嗰啲位買啦，澳洲啊，到6250。紐西蘭咧都係低買。紐西蘭你可能響0.555到0.565到0.567買嚇，而家57邊皮咧，等佢縮少少落嚟就買啦。人民幣人仔個走勢，佢話人仔咁鬼強嘅，佢行到嚟7.2毫二附近縮落嚟，佢跌穿7.2毫半就又走翻落7.3嗰邊。咁你睇下嚟緊幾時開始傾美國同中國幾時開始傾關稅咧？而家都仲喺度講緊係對歐洲嗰邊啊嘛，而家未個槍頭未指翻向中國住嘅，佢呢排都針住歐洲多。中國都冇任何表態話唔對版，10+10佢淨係話啊咁唔公道啊各樣嘢，但係佢又報復性關稅反制嗰啲係啦，反制嗰啲咪制咗啦，啲農產品啊嗰啲又有反制嘅，咁但係人民幣都係7.2毫二到7.3毫半之間上落啦嚇，即係冇乜大方向。咁你琴日成個市場個焦點咧就係個金啦，現貨金同個期金咧都破咗位，即係其實我哋等佢呢個破位咧，其實就真係等咗好耐。終於破啦！琴日即係佢即係喺呢個上個禮拜五出飛龍，佢唔破。去到呢兩日，琴日就星期三，佢突破現貨金突破咗2930幾，走上去50，走上去50，頂40幾50嗰度，頂嘅琴晚出完 PPI，佢就拉上去啊！嗱呢個金咧，現貨金都係歷史高位嚟㗎，係現貨金歷史高位嚟，期金都係啊，3000，期金都係啦，期金就直情上3000啦，直頭也不回啦，即係佢真係好嘢嘅呢一次，即係自己都走咗雞，即係你嗰日都聽到啦，我2903走去平倉，而家係3003，足足爭咗100蚊期金，走雞，咁你冇得傾㗎啦，咁而家篤咗上嚟，原本就諗住啊，你都嚟到呢個結算啦，期金又結算啦，唔估到佢會撩多一嘢上去，佢撩咗一嘢上去，佢即係而家你行落嚟2980啊，2985嗰啲唔穿，你冇得談㗎喎，都係買嘅喎，都係要買低買。係啊，都係要買㗎，而家就擺翻縮落嚟2980附近買啦。期金就2980。會衝到幾高咧？如果金呢轉有機會。嗱，而家佢又叫破咗位冇喎，即係就係睇下嗰班夾淡嗰班去到邊度嘅。即係如果啲人真係仲係出嚟夠膽沽嘅咧，即係可以繼續夾㗎喎。佢今朝早咧就沽過一嘢落去90幾蚊，跟住又買翻上嚟。咁你睇下翻到陣間下晝歐洲會唔會再試一次落嚟？即係進取就今朝早啲低位啦，95、96嗰啲位就要買啊。咁你保守咪買80咯。咁上邊咧可能
即係而家冇啊，即係佢浪咗上嚟咧，你上咗一就級啦已經。即係你冇辦法去估個頂㗎啦，即係你買咗嘅咧，你就唔使食糊嘅，你由佢飄啦，你每升10蚊，你咪等高你止賺。你嗰個止賺5蚊啊，即係當你而家2990蚊止賺嘅，佢抽到去3010啊，你咪個2995咯，佢每升10蚊，你就褪高5蚊。慢慢夾佢上去，哇！我哋我哋國內個 A 股、港股都好勁啊！而超家勁，港股好 Q 勁。 350幾點嘅現貨已經升到。係啊，即係真係使。不過佢今朝早咧，佢使好多隻股票㗎。今朝早友邦你友邦出現啦，業長績，和啦，友邦出現業績咧就俾人洗落嚟啦。今朝早都61個半嘅，而家就60蚊5毫，跌咗2蚊。友邦其實佢嗰個業績靚嗰個㗎，業績 OK 啊，有回購添㗎。係啊，即係呢啲位置，即係買好唔買好咧？即係你如果你最大鑊咧就係你買呢啲股票，不如買其他快啊嘛。即係你要個市調整，咦？睇埋 ADM 佢先。哋估其他升14蚊，今日騰訊而家。騰訊就14蚊，呢個巴巴4蚊。美團咧今朝跌都咬翻上嚟171咯，美團。係啊，跟住你港交所又升8個幾。係啊，港交所。你嗰啲零售家電嗰啲，你睇下嗰隻海信又921又26個幾。騰訊咩呢個閱文又上翻26個半。即係真係今日個 A 股對版嘅，你睇下啲內房啊，睇下嗰啲電信啊、醫藥啊，全部都係真錢買啊。真係東升西降今日。咁好明顯係等，即係大家憧憬禮拜一。哇！藥明都升1成添嘛，2269。係啦，佢禮拜一有股講啫，即係憧憬緊禮拜一有股講，咁啊睇下有啲咩股仔講出嚟啦。真係好勁，我呢個港股真係好勁。2269真係同阿龍邦老細講聲先。係啊，佢都哇，今日1成喎，升翻去25個幾，好靚仔喎，即係藥明。係喎，啱啱都問咗轉頭繼續講下啲商品啦。啱啱都吳錦 Sir 講開有啲期權咧，係咪有啲做咗啲乜嘢部署啊？係咪轉咗？嗱，我今朝早咧我都買 call 啊，我都買24,000 call，就 short 咗24,600 call，着數就少少，因為你挨到你而家上到23850啦，你24,000嗰啲好快入價噶嘛。咁246咧就係我就係睇佢上次都係上到246、247，就算俾你行穿246，都係行多200點，248、25,000都停啦。咁如果你係咁樣1成2咧，都未必係會入肉嘅。咁你可以先買1對1，抽上去你先至再加多一張都未遲嘅。我就24,000、24,600今朝早開。今朝我開。咁我之前我就開咗啲23,000、23,600嘅，即係其他我抬高咗下邊嗰啲上去24,000、24,600。咁我23,000、23,600一對一嘅，咁而家係 hedge 住佢200點度啦。咁咪所以就將啲 profit 咧就搭上去嚟同佢砌，搭上去同佢砌咁解啫。即係個港股咧好得意嘅，即係琴晚你美股咁樣跌法咧，好多都唔信㗎，都出去懟個港股啊。佢就夜期咁樣抽上去，琴晚係啊，咁但係你琴晚懟嗰啲咧，你今朝早都放咗你走嘅，即係你捱到今朝早佢都放你走嘅。佢跟住10點鐘咧，即係而家成個禮拜個 A 股都未試過咁勁，嗰個滬深咧好勁，個滬深300咧係真係越行越高，越行越貴。咁你冇辦法㗎啦，咁你就睇住佢今日點樣走啦。我覺得深證上證都犀利啊！今日係啊，全部都對版，全部都對版。呢個上證似破橫行喎，再突破上真係慢牛喎，慢牛上。唔係你睇翻個滬深300你就知啦，因為佢平時係好少咁樣
咁樣一次過走上去嘅。佢今日呢一下撩上去咧，極之認真，嗯極之認真，極之認真。佢仲要破咗上個禮拜五個頂啊！破咗上個禮拜五個頂，其實對版嘅，嗯其實真係對版嘅嚇，真係呢一下好耐未試過㗎啦，好耐未試過咁樣行嘅。我哋呢個滬深300嚇，我覺得佢似乎係有少少料到啦嚇，嗯，有少少料到好，啊。再睇定啲啊。咁啊，我哋翻嚟繼續講翻啲商品先。啱啱啊講完啲金啦，都係等低少少買啦。個銀一樣都係爆上去嘅，睇下先。個銀爆咗上去30係啊，又係琴日4個4。出美國出數據嘅時候開始就爆上去啦，已經。係啦，佢又真係有真突破嘅，即係原本就諗住啊34個1咧，咁都應該要走啦。佢都踢穿埋34個1，踢穿埋34個4，咁啊去到34個半。嗯即係呢啲位你睇住個金啦，個金唔掉頭咧，佢冇咁快走落去嘅，因為好明顯咧個期銀結算咗之後咧，啲錢係真係買絕咗嘅。琴晚個銀又抽上去，連個銅都抽埋上去。個銅都係啊，個銅挨近個銅都5蚊啊。抽到接近5蚊係啊啊！咁你真係呢啲冇得彈嘅，千祈唔好真係彈。嗰個鐵礦石都挨翻上去差唔多800蚊，嗰隻清泉就上到21個7，嗯又冇得買啦。即係嗱，一眾商品咧，銅啊、金啊、銀啊呢啲咧，走咗上嚟咧，你有即係唯有就係你有盤咧，你就可以繼續坐。你冇盤啊，即係暫時咧就唔好咁容易睇淡呢啲咁嘅產品啊。即係包括即係嗱，就算嗰個油咧，其實個油咧，琴日咧又俾佢沽咗落去嘅。其實個油個股市跌嗰陣時咧，就沽過落去落6個4。落6個4嘅。咁佢翻嚟咧又縮下縮下咧，縮翻上嚟。佢咧就好似好想買翻個油上去。咁個油你擺個 buy stop 咯，你買穿琴晚嗰啲位，你大約66個半到啦，67個半。你擺個 buy stop 67個半，升穿先至追佢上去。buy stop 67個半。係啦，buy stop 67個半，你都要擺6毫子 stop 㗎，仲買到。OK。嗰個天然氣啊，落翻4蚊零幾啦。係。真係唔識講㗎，個天氣真係講到我都頭寒。投降啊！即係你好，你始終都係報佢唔到高位，你估佢就夾到你，真係打晒靶佢先至走翻落嚟。4個半就走翻落嚟4個4。而家4蚊邊？唔係啦，你真係你冇得傾啊！佢咁樣洗你咧，你就冇辦法贏到佢，冇辦法贏到佢嘅。即係連續幾日一路咁樣戳上去。沽翻落嚟，戳上去沽翻落嚟。琴晚就沽到落接近4蚊。佢之前禮拜頭先去嗰陣4個9。係啊，最高。咁啊爭咗成，即係連呢個天然氣一個禮拜都炒1蚊喎，真係有冇搞錯啊！真係，你下邊要佢3個8，佢就唔會穿嘅。但係就最大鑊咧，就唔好自己諗啊！即係諗住，如果係搏嘅，佢下個禮拜掟落嚟都係掟到落3個8、3個7嘅啫。會唔會一瞓醒就掟落嚟？仲要小心啲喎，過週末啫，禮拜一你唔知佢 gap up 定 gap down。係啊，佢 gap down up 都係4個2啦，你睇下會唔會搏啦？尾盤你有4個。起碼4個1頭上咧，你就沽啦。你冇4個1就唔好沽啦，真係。你都要擺35點 stop 噶。如果4個1沽。不過大家小心啲啊！過週末咧，天然氣禮拜一翻嚟真係唔知佢高開定低開嘅，真係好誇張啊！開始。我就搏佢低，
我就搏佢跌翻落去3個8嘅， 3.8不過我就唔會做啦，即係企食住花生算啦，即係唔敢同佢吹啊個天。係難搞。好咁啊，另外即係美股啊喺度繼續跌啦，啲虛擬嘢都麻麻地喎佢。佢虛擬又跌翻落，琴日上到84000，又沽翻落嚟，真係嗱，即係我自己都係估佢都係84000-85000咧就會跌，咁但係佢上到好地地咧，咁啊梗係想佢會上高啲先至嚟啦，咁到半夜，琴日個美股跌咧，佢又跌翻晒落嚟，真係蝦緊大家嘅。82000佢穿80000先至走落去嘅，佢唔穿82000咧，會唔會呢啲位買得翻到去上嗰啲？睇即係開個虛擬啲圖睇下先。高少轉兩真係睇虛擬話，即係佢其實真係落緊樓梯，掟穿80000就搞掂噶，再穿80000應該搞掂嗰個虛擬，再穿80000就75000，穿埋75000就係即係起碼73000、73000啦。即係呢一陣可以沽到落73000喎。咦，哇，73000都仲，而家距離有成9000，接近1萬啊。係啊，即係呢啲，即係你可以買，即係佢高少少買少少反向就得嘅。即係彈高沽，不過個勢確實太差㗎啦。咁啊 ，Bitcoin 同埋尤其以太咧，睇以太仲衰啲，咪貼住個底嚟行啦。而家冇啊，以太即係啲唔係龍頭嘅嘢。佢都算係龍頭嚟噶，以太。不過係差。即係你博以太，你好難博，佢穿晒位噶啦，佢已經即係穿到咧1800啦，而家1880。特朗普交易起步嗰啲都穿晒噶啦。即係佢2500到起步噶，穿晒嘅，即係唔值得買啊，唔值得買噶嗰個以太唔值得買啊。即係都係逢高沽。彈高沽 ，Bitcoin 咧逢高沽，你睇個勢即係逢高沽。Bitcoin 同 Tesla 琴晚又懟翻啦，彈咗一日。EXLA 睇翻先 Tesla， 琴日我就係睇到 Nvidia 繼續彈咯，有啲反彈咯。Tesla 哇再懟深啲啊！琴日係啦，叫做收240蚊。係啦，阿特朗普就買咗架 Tesla。係啊。240，你真係話真係隻 Tesla 唔好搞佢住啦。Tesla 已經雖然好吸引嘅，佢之前高位咧係最高480幾噶嘛，嗰啲位係咯，你自己計啦，480幾腰斬咗落嚟噶啦。佢又係嗰啲特朗普交易嗰啲炒完噶啦，特朗普交易。差唔多啦，220蚊、240蚊嗰啲位起步嘅，即係，但係你喺個關稅嘅問題，響Elon Musk 咁唔受歡迎嘅情況之下咧，即係我又覺得 Tesla 我就唔買啦，唔制啦。嗱，嗰日隻 Intel 咧抽過一下上去，琴晚就回翻少少。睇睇先。琴晚咧，佢開波嗰一下咧，都仲有嘅，仲有。不過我都 Intel 23.7醒目啊，升3個幾，升10幾%喎 Intel 咁樣。係啊，琴晚喺24.5咧，我就平咗啲 option。咁而家咧，我啲 option 咧就差唔多零成本啦。係。咁我就同佢坐啦，我同佢坐到6月噶啦。我就睇隻 Intel 咧有機會上翻28蚊。不過而家 Intel 都仲喺啲低位嚟㗎，雖然好似琴日好似升得好勁咁樣，其實你睇翻佢下低18個幾咧，19蚊嗰啲位咧就好似浪住咁樣，佢未突破呢個喺低位嘅橫向未突破嘅。因為佢換咗個 CEO 啊，佢換咗個 CEO，個 CEO 咧又係中國人嚟嘅，即係。佢馬來西亞人華裔啦，你當佢咁，你會留意到咧，其實咧隻勁嘢嗰啲，凡係做芯片嗰啲咧，
個 CEO 咧都係中國人，係啦，華人咧即係黑頭髮㗎啦嚇。咁所以咧個市場係有憧憬嘅。咁嗱，佢如果上得翻25蚊咧，就水面㗎啦嚇。咁睇下佢點樣，即係呢位 CEO 嚟咗之後，點樣去即係慢慢將間公司個股價揼翻上去。因為咧佢之前喺另外一間公司咧，亦都係個股價潛水咗之後咧，佢一去嗰度做 CEO 咧，三兩下手勢咧，就將嗰隻嘢咧就炒翻上去，所以咧就有啲料到嘅呢條友，所以大家即係呢啲廿零蚊嘅股票買少少咧都可以嘅，佢都跌到夠晒殘啊 ！Intel 之前夠晒殘啦，夠晒70殘啦，蚊咁樣碌落嚟，去到20蚊，佢真係唔止斬半嘅呢隻 Intel。係啊，剩翻呢個唔知1/5定1/4嘅咋，成嚿水㗎呢隻嘢。係啊，70幾80蚊跌落嚟啊，75蚊跌落嚟啦，你當佢80蚊到跌落嚟，跌落去1/4㗎啦。咁所以呢啲股票咧，即係我原本即係點解我買？我之前講啦，因為我覺得同 TSM 你台積電係啦，同 TSM 可能會有啲動作啊。點知佢 TSM 就話漏幾間大嘢一齊同佢做啦。咁但係而家佢換咗個 CEO 咧，就睇下個 CEO 嚟緊點樣搞啦。咁啊呢隻擺定落去 watch list 啦，越貼係啦，擺落個 watch list 睇住。不過嗱，你19、20蚊嗰啲就抵啦。係啦，你要留意咧，佢要好快咁將佢踢翻上去。即係至驚係咩咧？至驚係佢俾人剔出呢個成分股啊，各樣嘢。即係萬一佢話標普踢走佢啊，納指踢走佢咁啊，瀨嘢啊！所以大家即係佢超微踢走咗，大家都唔睇啦。呢隻股票變咗，係咪先？哇！琴日 Facebook 即係 Meta 都跌4個幾%，隻跌啊，蘋果啊嗰啲都跌，隻都跌啦，超微跌得多啊。係啊，咁啊美股啊真係叫弱過弱波，因為我即係都係特朗普啊，即係出嚟講句嘢就本來彈得好地地嘅，佢又懟翻落嚟。嗱今朝咧，琴日又係咁嘅，琴日朝頭早個亞洲時段咧個又大嘅，而家都係嘅，彈100幾點嘅。咁啊睇翻歐洲時段，睇下應該會點啦。咁啊今日順便咁啊俾埋啲指數啊，睇下美股。好啊，即係如果你俾我揀咧，即係蘋果就跌到落去，即係而家200幾啊，200蚊真係買得過。而家209啦，蘋果200蚊只買得過，因為佢太多現金啦。哇，真係我哋嗰個即係嗰個 A 股咧，係真係冇回頭，一路未停過。佢真係由9點8個字開始買到而家，買咗成個鐘頭，買咗成個鐘頭喎，即係嗱，我哋個恒指咧嚟到有23,800、23,900咧，好似就有少少立腳，開始立立地，即係啦，開始立立地啦，就未必好似大家預期，因為如果佢拍倉，其實呢啲位差唔多。今朝縮過落去咬，佢好快搭9度啦。今朝搭9都開始已經咬翻上嚟，一直買到依家升，而家去到300幾點。係啊，好，我哋睇下外圍啲指數先，即係真係一定要有兩手準備，寧願擺低少少買。今日咧，我終於都忍唔住咧。即係我做咗一輪嘅 back test 之後咧，我喺 Patreon 咧都擺咗個啲大波幅落去，係咪有冇擺啊？我等先望一望先。有啊，我擺咗啲大波幅落去。大家留意嗰大波幅咧，真係如果大波幅啲下邊嗰啲守株待兔啊，或者啲超買嗰啲，可以擺喺嗰度位買。即係我唔係好信啲美股咧係繼續咁樣懟嚇，即係今日留意下個大波幅嚇，即係響恆指嗰個 page 嗰度嘅。OK，後邊嗰啲係大波幅嚇。OK，好睇下嗰個今日點走先。日你趌咗上嚟，
趌咗上嚟咧，唯有就兩手準備。唔係喎，今日真係有得機會走翻上去嘅喎。開209，最多縮翻100點落嚟，都係40、4050、4080。進取型啊，係都係繼續買你。最緊要你歐洲入嚟沽落嚟俾我買。羅素係就2008買2008，擺10點 stop。好 NQ 如果19360呢個70點70買，點擺70點 stop 啊，19360買。ES 4條5買。嗯，即係跌到我都驚，呢個擺10點。呢個 YM 其實下個禮拜就做6月啦，即係今個禮拜你今晚都炒埋個3月啦，下個禮拜就做6月。跟住 YM 而家4050買啊，40050呢個擺80點 stop。40050，係啊，哇，個 A50 A50點算啊？ 300點有，唔係啊，你有幾可見 A50行300點啊？呢啲又係離晒大譜嘅，6幾喎，真係咁啊！真係要行入去個大波幅個 table 望望先。而家就13635，我都差唔多噶啦，俾多佢13666沽。13666 sell order 60點呢個。係啦，擺60點。A50 係 sell order啊，記住啊。好，唔信。好，收到。好，咁我哋最後翻嚟望下港股先。而家係390幾點樣現貨？係隻友邦唔得，友邦今日出完業績，即係長江同埋長和唔得咯。屌佢一嘥 Q 氣噶。你阿 John 你自己有錢有間屋，我賣屋使唔使要申報啊？啲黐 Q 線啊，嗰班小粉紅乜嘢跪低啫？喂，呢個在商言商，呢個香港全世界都係啦，資本主義啊嘛，屌你都黐 Q 線嘅，人哋賣嘢你喺度趌人，將啲錢賣一分俾你好唔好？咁咪真係共產咯，咁咪唔啱咯，即係人哋有權賣噶嘛，即係我覺得好出奇喎，仲要大公報喎。如果你擺到明係批鬥啦，呢啲而家咩時代啊？你仲有玩批鬥，出賣國家啊，成成啊咁樣。出咩賣國家啫？啲嘢你一小粉係紅咁講。唔係啊？好簡單啫嘛！你國資委嚟買咯，我賣俾你同一個價錢，我俾9折你。你買咗你都行唔到啦，你咪即刻玩完，嘥氣啊！嗰啲小粉紅真係好 Q 嘥氣。不過股價就嗱1號仔又懟4個幾%，接近半成啦，113又係，總之關阿成哥事嗰啲都懟嘅咁。呢啲叫咩咧？呢啲叫憎人富貴厭人貧啊！你自己冇錢，你又唔抵得人哋有。好啦，即係所以咧，佢基本上阿成哥做乜嘢，佢都會批鬥嘅，即係你呢啲批鬥文化，其實同嗰啲網絡欺凌有乜嘢分別啊？即係大家自己檢討一下啦。投資市場啊，資本主義社會，你買到你咪開心咯，買唔到坐咗艇，你一係就捱，一係就斬嘅啫。啊，批咩鬥？即係唔通我揸住隻友邦，我就日日話，屌呢啲咁嘅美國公司就唔應該俾佢香港上市啦，係咪咁啊？咁唔係噶嘛。
咁啊，咦，今日幫嘅長娥打氣啊，幫佢打氣派特別息啊，你買嘢派特別息啊。唔係，喂，你賣到佢一定派特別息。係咯，之前走咗上去嗰啲你冇買嘅，你今日跌落嚟 ，why not？佢42蚊起步啊嘛呢隻嘢。係如果你真係講啊，佢我個大裂口嘅話係接近39啊， 39即係佢近即係舊年10月嗰啲高位咪都係46、7蚊，係啊你46而家落翻嚟呢啲位，你咪搏咯。我就真係唔信你嗰啲全部中資淨係沽呢一隻股票啊！呢啲係咪錢嚟㗎？即係佢就你話佢拿住咁大嚿錢唔派特別息，唔通回購咩？回購都有着數嚇，即係總言之點都好啦。即係我哋係認錢就唔認人嘅喺投資市場係嚇，資本市場咪咯，冇可能咁樣，冇即係有感情嘅呢啲玩批鬥冇感情嘅呢啲係。即係記住，千祈唔好將一啲政治啊各樣嘢咧擺晒落去個投資市場度，唔應該嘅，唔應該嘅。即係你當我廢話都好啦，即係我覺得係唔應該嘅，即係大家自己努力啦。即係人哋成功，你諗下。其實佢呢單30-50雕年係應該部署咗好耐噶啦，都唔係話特朗普上任咗時先搞噶啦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咁快傾得成，仲要咁靚價賣到出去咧？係啦，是但啦，我哋唔好，喂，你要記住，一個94幾歲嘅老人家，你話啲嘢係咪真係佢拍板嘅咧？佢知道就算啦，即係唔會，即係。人哋嗰啲管理係團隊噶嘛，即係唔會話淨係真係所有嘢係阿李嘉誠話事嘅，即係等於特區政府唔同部門所有嘢都係我哋阿超哥做嘅咩？超哥真係發號施令，唱好香港故事，咪各自各去唱好咯，就唔係話佢又即係好簡單，紅綠燈過馬路佢又走去管啊，垃圾蟲佢又走去管啊。嗰啲咪分翻開唔同部門管咯，即係你作為一個最高領導，一定要放手俾下邊嗰啲人去搞嘅，唔好太過感情用事，即係我覺得我就只會用行動支持嘅啫，陣間平啲我就走去買翻一手長江以表支持，搏佢派，我哋搏佢派特別息爆上去，咪咯，咁嗱，你記住咧，特別息嗰啲咧，你買輪就冇份嘅，因為呢隻又唔可以搏輪嘅。買正股係啊，好咁啊，今日幫佢打打氣啦，一號仔咁樣俾人優仔窒咗落嚟。好，唔該晒。好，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免責聲明 ：Rega Finance 竭力提供準確資訊，為不保證絕對無誤。資訊如有錯漏而令閣下蒙受損失，不論公司是否與侵權行為、訂立契約或其他方面有關，本公司概不負責。同時 ，Rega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資分析技巧與建議，只可作為參考之用，並不構成要約、招攬、邀請、誘使任何不論種類或形式之申述或訂立任何建議及推薦。讀者務請運用個人獨立思考能力，自行作出投資決定。如因相關建議招致損失，概與 Rega Finance 主持、嘉賓、編輯及記者無關。同時 ，Rega Finance 所有節目或資訊相關內容屬作者個人意見，並不代表 Rega Finance 立場。